之後嗰次就報名去參加。我諗最主要就係好深刻嘅就係第一堂嘅時候，當我哋唱呢個嘅勞力士嘅主題曲啦，衝破障礙。我諗嗰一刻就真係入邊啲歌詞係好觸動到。我諗最大嘅幫助就係首先我同阿 Janet 都好認同嘅就係首先呢個課程唔單止係即係幫我哋嘅小朋友，而係首先醫治咗我哋父母嘅心靈先。我諗係自己教，作為家長，我諗一生即係孩子一生嘅導師。我諗呢個係對於我哋之前嗰個嘅個分別就係我哋自己去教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可以隨時隨地可以即係幫到寶希去糾正佢一啲嘅錯誤嘅行為，幫到佢。咁亦都喺過程裏邊，我哋同小朋友個關係亦都有改善。我覺得最大嘅改變係有希望。勞力士訓練課程就俾到我哋有希望咯，因為去到嘅時候咧，淨係好似頭先 Patrick 講啦，嗰首主題曲咧好感動啦。咁同埋就係因為係實戰嘅經驗，咁你見到咧係一個真係屋企育有一個非常嚴重自閉症嘅孩子嘅一個母親去創辦嘅呢一個課程，係有血有肉嘅，咁係好唔一樣。變咗咧，你去到嘅時候咧，個心靈咧都會得到醫治，同埋我就覺得令到我哋睇起上嚟有盼望咯。好似之後去上課嘅時候，成日教我哋要響孩子做一個訓練嘅時候，要知道幾時開始幾時終結。咁我就覺得好似睇到一個希望，因為阿澤林佢要好多次先至可以學到沖涼。咁我就諗應該我哋嘅細路阿寶希唔使咁多次啩，即係呢一樣嘢就起碼咧俾到我哋一個覺得係見到光，見到個終結嘅，見到希望。因為即係大家都係好有心嘅，即係其他課程嗰啲可能你見到咁，即係大家都招呼都唔會打，咁啊走咗啦，就係一次啫。咁但係呢一啲嘅課程就係之後大家係成為好朋友啦，互相鼓勵，繼續扶持。自閉症嘅父母真係疲於奔命，咁所以認識咗勞力士之後，我覺得佢心係可以安穩咗落嚟咯，可以踏實啲，唔使咧好似鑊上嘅螞蟻，唔使好似急驚風咁樣。係你自己喺屋企教，你慳翻啲時間，你又去自己同小朋友有多啲嘅互動，淨係嗰種嘅親子關係都已經變得好啲。係啦，咁你多啲接觸佢，就算幾咁難搞咧，你都係有花咗時間喺佢身上。同埋同佢一齊玩嘅過程咧，你有多啲嘅互動咯。咁就比起喺出邊嘅坊間，你可能就係擺咗俾人哋去教，你可能喺出邊等啦。咁所以咧，親力親為，我諗係勞力士訓練課程嗰個重點啦。同埋呢個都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個課程入邊，我哋有神係我哋嘅最主要嘅動力，我諗呢個係好緊要。正如即係好多時我哋即係教，就算教小朋友點樣都好，功課或者各樣，當我哋真係走到去好似無力嘅時候，但係我哋仍然知道我哋係同神一齊同行，係同工去教養呢個小朋友嘅時候，同埋我哋作為家長，我哋都係一個暫託啦。Janice 話我哋係幼稚園啊嘛，OK 暫託，咁所以我哋嗰個身份個角色有神喺我哋一齊去同行嘅時候，一齊教嘅時候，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因為出邊好多時唔同嘅機構佢哋都未必有一個咁好咁堅定嘅信仰去支援我哋啦。咁另一樣就係我哋覺得最主要嘅分別就係有啲嘅方法，即係譬如十下啦，同啲小朋友，我記得呢一樣嘢即係都。由上堂到而家，我哋都係覺得好實用，因為尤其是唔單止當時係寶希啦，而家我哋喺自己教會入邊，我哋都有呢個特殊兒童主日學，咁我哋應用喺啲而家嘅小朋友身上，我哋都見到果效係出到嚟。